Hello， 又是我创建生涯大牙堂啊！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湾仔嘅香港会议展览中心。呢一度每日都有唔同嘅大型展览噶，而每一个活动之所以成功，佢一定会系其中一个幕后功臣。等你讲先啦，冷气、水喉、机械，仲有电工、屋宇设备、电子同埋电话。頭先我搭咗四條，我呢度五層，我當佢五十啊，係89條。嚇！呢度係奇珍異獸館，高空工作台，最高可攀升至52米。咦？原來你係蜘蛛俠嚟㗎？蜘蛛俠我就唔敢當啦，但作為會展中心過百人嘅工程團隊嘅一份子，我覺得非常自豪。總面積達306,000平方米嘅會展中心，入邊有各式各樣嘅工程系統，風、火、水、電。我哋隨時候命，提供專業嘅技術支援，令運作暢順維持喺最高嘅水平係我哋嘅使命。我係會展中心工程實習生 Kyle， 畢咗業之後，會展俾咗呢個機會，我就由technician 開始做起啦，做到而家做呢個 engineering trainee 嘅。我哋嘅實習計劃其實係維持2年嘅，頭嗰年咧就係 focus 喺其中一條 team 啦，咁另外嗰一年咧就係去唔同嘅組別去一個實習，完成之後咧表現理想咧就可以躍升為助理工程師嘅。會展中心作為亞洲最佳嘅展覽場地啦，咁入邊有高水準嘅設施同埋系統，咁可以喺從中吸收到更多嘅知識同埋經驗，咁對我日後發展非常有幫助嘅。